近期就踢緊世界盃啊嘛，咁 C 朗都係一個經常俾人去討論嘅對象啦。當然佢而家出咗局啦，咁但係可能之前都會覺得佢可能年紀上啊，或者可能佢個心態上會唔會都係啲妒忌啊，或者可能入球數又唔夠美斯啊，外界會咁樣去 comment 啊。咁但係我自己睇覺得佢都係一個好出色或者一個好頂尖嘅球星，或者去到而家呢個地位，我相信好多時佢個情緒都係只係覺得嬲緊自己個表現係唔好咯，即係多過係一個妒忌嘅情緒咯，相信係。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 Tipsy Thing 嘅 podcast。咁今日呢，因為我尋日就睇完呢個 JFFT 歌謠祭嘅 live 啦，有少少有感而發，就想同你傾下，其實點解 JFFT 會咁受一班香港人嘅歡迎？即係唔係話全部啦，但係佢都有一啲好忠實嘅 fans， 但係其實佢哋四個只不過係一個幾普通嘅人啦，咁就想同你傾下，究竟係啲乜嘢驅使大家咁中意佢哋？佢哋嘅成功係咪一啲偶然呢？咁首先啦，我自己嚟講就唔係即係 JFFT 嘅一個好大嘅 fans 啦，即係可能當然我知道佢哋大概做啲咩或者有啲咩人啊，咁間唔中都會睇下佢哋嘅直播嘅重播啦，咁可能有啲有趣啲嘅 topic 我都會睇啦，咁但係的而且確啦，身邊啲人都係幾中意佢哋嘅，同埋都琴日嗰個歌謠祭都見到好多人都真係喺現場去睇添嘅，係咁都係啦，都可以討論下啦，即係點解即係究竟有啲咩嘅元素令到即係咁平時都即係香港人啦出咗名，或者香港呢個社會都好似好容易對好多事物都睇唔順眼啊！即係觀察到，或者係啦，即係會即係好多批評啦，或者一沉百踩啊，或者係啦，或者有啲人出位啲都會俾人覺得係唔 OK 嘅。咁但係點解JFFT 就有一個咁相反嘅例子咧？即係可能大多數就算唔係好中意，但係都唔會好討厭佢哋咧。咁呢個咁你自己覺得有咩原因咧？我覺得係佢哋首先個外表啦，就係睇落四個好平凡嘅人啦。咁但係咧，佢哋就做咗好多一般人做唔到嘅嘢咯，即係佢實現咗佢哋嘅夢想咁樣咯。我覺得呢個係其中一個主因咯，同埋其次就係即係佢哋每一日都會開 live 直播，即係佢哋有四個人啦，咁就唔同 topic。咁樣啦，咁我覺得佢係提供咗一個即係好似一個朋友般嘅存在咯，就係一啲同你生活上好近嘅人嘅一個陪伴咯，我覺得係。即係你覺得佢俾人哋嗰個形象出到嚟係好似同我哋一般人一樣啦，亦都唔會係好似即係外表嚟講係唔會話好特別高攀唔起啊，即係都同大家一般平時見到嘅人係似嘅，係同埋我覺得佢同觀眾之間嘅連結係好強，因為佢又可以 call in 啊，咁然之後佢同即係佢哋嘅觀眾，即係唔會話好似啲明星同啲 fans 之間好有隔膜咯，即係感覺就係你作為一個觀眾都可以參與喺佢哋嘅一份子，即係參與喺佢哋任何事嘅其中咁樣咯。而平時聽佢哋講嘢，其實佢哋嗰個都反映到佢哋個價值觀係正常，即係唔會有啲好冇扭曲嘅，係啦，好扭曲嘅言論啊，或者真係好出位嘅嘢，咁佢都講得出我哋嘅人嘅心聲，或者都真係同到一般人嘅價值觀係似嘅，係嘛？係啊，同埋我覺得可能佢嘅，我唔係好肯定啦，即係我唔係嗰啲元祖級嗰啲忠實 fans，即係我都唔可以話自己係 fans 啊，純粹係有睇佢哋嘅一個觀眾啦。我覺得可能就係佢哋做到，即係佢哋嘅主要受眾，我估啦係啲80後、90後、00後，即係可能依家係喺社會做緊嘢，即係但係又未去到好老，相對地年輕，但係又為緊自己事業嘅拼搏嘅一班人啦。咁但係佢哋就會俾可能有咁嘅可能啦，俾日常生活啊、工作啊束縛住，咁就做即係有好多可能你細個嘅夢想，你冇去 achieve 到，冇去追隨到，就慢慢俾呢個社會磨滅咗。但係相反，佢哋四個人都仲係
保持住佢哋嘅初心，即係做直播，即係可能開 live 打機做直播同大家傾偈，就係佢一路想做嘅嘢。就算之前可能之前10年前啊，佢哋幾辛苦，佢哋繼續堅持落去，去到依家。搞到啲大型嘅 event 啊，大家又識佢啊，同埋即係好似雞翼咁追星追到可以同即係佢自己嘅偶像合唱有作品，即係一個我諗係大家都想做到嘅嘢，但係大家都唔會有勇氣去做嘅嘢咯。即係所以你嘅意思係佢哋係一個平凡人嘅外表啦，咁但係又做到我哋大部分人想做但係又做唔到嘅嘢啦。同時間亦都係佢哋喺成功咗之後，佢亦都冇，即係其實佢嘅生活應該好大幅度咁改善咗好多，亦都可以個物質上應該可以過得更加好，但係佢哋都好似係 keep 翻日常嘅生活咁樣。唔知啦，感覺冇咯，係嘛？唔清楚。即係都係做翻佢哋嘅嘢，亦都冇啲好扭曲嘅表現咁樣。係咯，所以我覺得呢個就係吸引到啲人，即係佢好似就係用個真心同埋用佢哋嘅熱血去，即係換嚟大家，就係換到大家嘅支持咯。我覺得就係咁咯。咁但係如果反觀啊，咁可能有啲即係其他香港嘅人物啦，即係就會比較多受到外界嘅抨擊。咁個原因係咩呢？即係可能唔知，例如可能係啦，近期新聞見到啦，即係可能係咪小學派位啊？小學升中學嘅派位係咁，有個小朋友就好興奮咁樣啦，即係去到華仁書院。係嘛？係九龍華仁書院係啦。咁呢個即係其實我睇新聞嗰陣時就已經知，呢個小朋友絕對會俾人擺上網噶咯，即係去討論噶咯。咁結果都係啦，即係已經隔咗第二日或者嗰日下晝已經係喺 Threads 啊或者其他論壇已經見到佢哋啦，即係話佢哋點解咁出位啊？或者成家人點解好似咁浮誇咁誇張啊？咁樣。咁呢件事你又點樣睇呢？係啦，即係我睇 Threads 都有，即係都 extreme 嘅啲聲音。有啲人都會話，即係可能要 protect 個小朋友啊，即係大家唔好再即係揾呢個人啊，或者去笑佢定係點樣。即係人哋只不過係好，即係好開心咁 express 佢嘅喜悅。咁當然亦都好多人話啦，九龍華仁都唔係啲咩名校啦，可能係 Band 1C 啊咁樣嗰啲啦，即係。overrated，我見到有超多 post 都係話九龍華仁係 overrated 嘅 Band 1啊，即係可能有啲沙田某啲地區嘅名校，咩呂明才、曾兆添仲好過佢啦咁樣。但係我覺得呢個係有少少都幾普遍香港人嘅 reaction 咯，即係見到某啲人好開心嘅時候，係都要話啊，其實都唔係咁勁啫，你即係好似你做所有嘢都唔夠好嘅，即係你開心又好似唔得咁嘅，都有機會俾人入。即係我覺得係香港人嘅 mean 就喺呢啲位反映到出嚟咯。係咯，呢個都係我睇完呢條片或者上網啲 comment 嘅一啲諗法咯。即係究竟其實香港人係咪真係咁唔抵得見到人哋開心呢？即係其實佢純粹，即係當然佢成個表現係略嫌浮誇咗少少啦。咁但係佢都係純粹去 express 緊自己個情緒係好快樂啦。咁係咪真係唔得咧呢樣嘢？咁究竟佢要去到咩程度先可以表現出呢一個開心咧？咁其實我會有呢啲 question 咯。咁係，但係都某程度反映到香港人係好難接受。係咪咧？係咪叫好難接受真性情咯？我覺得，即係有時咧，佢又會中意你率直嘅喎。但係有時咧，如果你真性情，佢又覺得你誇張，即係好難捉摸咯。即係你要點樣批評都好似係有位俾佢入嘅。老實講，其實你 JFT 都係佢個 selling point 可能都係真性情嘅啫喎，即係都係賣個真實嘅人設或者真實嘅。咁又咁講，除咗佢哋 fans 之外，即係真係佢哋一班 hardcore 嘅觀眾之外，其他人都喺度狂屌㗎，即係話佢哋都唔知4個喺度傾偈啫嘛，我唔知點解咁多人中意，又出埋啲歌，唱歌又走晒音，即係都有好多呢啲咁嘅聲音㗎。即係我覺得就係對於自己睇唔順眼嘅嘢，大家就係好 harsh 咯。咁其實變咗。做人都好難喎，即係好似又唔可以太過
即係太過虛偽啦，唔可以太過收埋自己啦。但係如果你去 expect 出嚟你嘅感受呢，可能就未必個個接受到喎。咁中間條線好難拿捏，即係好似你一定要做符合大眾對你嘅期待嘅嘢先係冇問題。你做得太多又唔得，做少咗又覺得係唔得。所以我覺得其實有一個好重要嘅點，即係透過呢啲事件，我覺得有個好重要嘅點係可以帶出嚟呢，就係其實我哋真係唔需要取悅任何人咯，因為都冇辦法去取悅任何人咯。就算你喺某一個領域幾咁成功，都一樣有人會批評你。就好似你話頭先，我哋呢個 podcast 之前都有傾過話，即係 Ryan 即係劍擊嘅世界第一啦。我唔知佢依家仲係咪啦，咁但係一定係一個好出色嘅劍手啦。佢出歌又可以俾人批評啊，又話叫佢翻去練多啲劍擊啊咁樣。咁所以我覺得，當你知道冇辦法取悅任何人嘅時候，你就應該即係盡力做你自己想做嘅嘢咯，係咪咁講？係啊，即係可能你話 Ryan 呢個例子，咁其實佢都已經做到佢嗰個運動嘅頂尖㗎咯喎，即係你話世一咁樣，咁即係其實佢嗰個待遇應該係真係算係一個世界級嘅運動員啦，即係或者叫一個球星，或即係同其他嘅球星係應該差唔多啦。咁但係都要接受批評，或者當然你話其他球星都有批評啦。咁但係個程度係咪太 harsh 咧？即係成件事，或者即係好似你一做少少其他嘢唔係打劍擊之外嘅嘢，就已經係俾人批評啦。或者可能你一場比賽嘅唔如意，已經俾人話係咪即係回晒堂啊？已經即係不復當年啦。好似總之一少少嘅錯誤就已經俾人放大咗好多咯。但係其實大家做開運動都知，運動一定係有 up and down 㗎嘛。咁其實一定係咁嘅喎。係啊，呢個都令我諗起另一個差唔多嘅例子啦，就係 Coleman。咁之前都受到大家嘅愛戴啦，因為係香港少數嘅網球運動員可以去到呢個打 Grand Slam 啦，打一啲國際性嘅賽事。咁但係近期佢就係同咗Eason 個女康提一齊之後，大家就話佢掛住拍拖啊，啲比賽又啲成績又下滑啊，跟住又話佢個 ex 又打得幾好啊，人哋專注打波咪就係咁咯。咁又係有呢啲好多嘅批評嘅聲音啦，針對佢嘅 performance 同佢即係拉埋佢去拍拖嚟講。係啊，即係可能佢拍拖有好成績又未必會講嘅喎，但係佢拍拖又令到佢有衰嘅成績咧，咁就即刻俾人放大咁樣去講咯。係啊，咁同埋兩者未必有關聯嘅嘛，可能佢唔拍都一樣下滑，咁樣唔得嘅。係咯，咁變咗，即係我覺得呢啲都係代表香港嘅運動員啦，其實都好值得我哋香港人去支持咯。咁我相信佢哋都每個人都背後都付出咗好多能力嘅，即係好多努力嘅。咁就即係咪因為呢啲咁個別或者咁單一嘅事件就即係否定晒你之前嘅努力呢？咁我覺得呢個係可以大家都諗一諗咯。係咯，我覺得你喺一個領域入面成功唔代表你係會冇晒其他嘢噶嘛。同埋嗰兩者之間亦都未必有關係咯，即係等於 Coleman 去打網球，咁係咪代表佢唔可以有其他生活，唔可以拍拖呢？咁又係咪代表佢拍拖就一定會影響佢網球嘅表現呢？咁同樣地啦，咁 Ryan 嗰個又係啦，咁人哋中意唱歌，對唱歌都有熱誠，要出歌，咁但係亦都唔代表佢係即係劍擊以外唔可以有其他嘅追求咯。即係我覺得係要分翻開兩件事咯，就係好似你咁講得啱，就係你唔應該因為佢其他方面嘅而否定佢本來喺佢運動上邊領域嘅成就同埋付出嘅努力咯。或者咁講啦，即係其實點解我哋唔可以好單純地見到人哋成功就俾掌聲呢？即係可以戥佢哋開心咯，即係可唔可以咁樣簡單啲去概括呢？即係點解要咁多嘅否定或者批評呢？咁當然
當然一山還有一山高啊，即係永遠都有一個更加好嘅目標或者更加高嘅目標要去達成咧。咁但係即係能夠去翻頭先嗰個小朋友嘅例子為例啦，咁其實係咪都佢覺得佢 achieve 到佢自己追求嘅嘢，或者一個短期嘅目標，咁佢純粹表達緊自己嘅快樂，係咪都旁觀者都唔需要咁多嘅批評或者打擊咯？即係純粹即係同佢一齊開心就 OK 咯，或者係咯。即係咪咁講呢？即係所有嘢都應該純粹啲咯，即係將自己嘅諗法擺太多喺其他事件同埋其他人嘅身上咯。即係如果佢嗰樣嘢做得好，你就應該係為佢開心。咪又或者咁講啦，其實都可以討論下點解人或者即係我覺得唔係淨係香港人嘅，即係點解人就係好難去戥人哋開心咧？好難去戥人哋開心。即係我唔知你自己有冇呢啲經歷。我唔知，係咪我可能真係我係一個好冷漠嘅人咯。即係我冇話因為人哋成功而覺得即係好唔抵得啦，又或者佢好開心而我又覺得佢唔應該好開心。我唔知，我又係有少少冷漠咯。即係你係完全冇感覺嘅，即係總之係佢嘅事啦。我唔會特別戥你開心，或者亦都唔會覺得好妒忌咁樣嘅。不如果係可能自己中意嘅，當中意嘅歌手、中意嘅球星，咁佢哋成功咁，當然係覺得開心，因為係我自己中意嘅。咁但係其他嗰啲冇話好 care 咯，其他人嘅成功。如果即係喺唔影響我自己嘅前提底下，因為其實我前幾日啦都睇咗篇文嘅，即係上網寫嘅。咁我唔知同呢個 topic 有冇關係啦。即係佢喺度講究竟妒忌個本質係乜嘢呢？咪有時或者係你以為嗰個情感係妒忌啦，但其實可能更深一層，其實就唔 exactly 係咯。即係純粹係佢係再即係可能見到人哋嘅成功或者佢做到咗啦，咁其實係佢話呢個情感其實係再一次去勾翻起自己嘅失敗咯。嚴格嚟講，咁即係所以其實你唔係真係妒忌佢，而係失望自己唔可以成功，係咪咁嘅意思？可以咁講，即係可能佢做到你做唔到嘅嘢，嗯，咁你曾經都想或者你曾經都想做嘅。咁但係呢個係再令你勾翻起，點解自己仲未得呢？其實呢樣嘢可能係更加深嘅一個情緒咯，即係多過係用一個妒忌去概括咗成件事咯。但係你咁講呢，即係你頭先問我會唔會因為人哋開心而因為人哋嘅成功而我會妒忌或者唔開心或者有啲負面嘅情緒啊嘛？但係我覺得呢個我就諗翻起我一開始咪講 JFFT 歌謠仔嘅，即係我見到佢哋成功，相反係超級開心，我覺得係 inspire 到我，即係我係咪都要繼續喺我嘅路上去追隨咯？就係反而係冇勾起一啲太負面嘅感覺咯，或者可能會唔會更加多嘅情況就係嗰個人你覺得佢嘅能力係比你廢或者同你差唔多，點解佢都成功？嗰個先反而會產生妒忌咯。但係當有個人同你嘅水平截然唔同，即係我頭先講運動員或者係歌手，你都明知佢同你喺實力上嘅水平唔同，咁你自然就唔會產生呢個妒忌嘅感覺，會唔會係咁呢？我覺得又唔 exactly 係嘅，即係當然你話有個差距上，當然係有啲位咁樣去到一個位，你都羨慕或者妒忌唔嚟啊！咁佢係高你幾班，你唔會羨慕，你唔會妒忌 Elon Musk 噶嘛？係咪啊？可唔可以咁講？定係有啲人係會唔知，可能會有。都可以，我覺得都可以咁講嘅，因為通常啲人都係咯，即係成日好多時成日講個比喻就係個乞衣，其實佢係唔會妒忌一個有錢佬噶嘛，佢只不過妒忌另一個比佢揾得多錢嘅乞衣嘅啫嘛。係咁可能都係咯，即係都有人都係會，因為嗰樣嘢其實都解釋到，因為其實嗰樣嘢佢應該係有能力做到啊嘛，即係佢係應該 reach 到，但係佢 reach 唔到，但係你第二個又做到，咁變咗呢樣嘢就會更加勾翻起佢個傷痛。即係點解？即係我呢篇文或者呢件事 inspire 到我啲咩呢？就係有時其實係咪個情緒可以再
拆解落去咧？即係咪唔應該喺妒忌呢個 moment 就停咗咧？即係好似就顯得好狹窄咁啊！成件事。我明你嘅意思，其實好多呢啲形容情緒嘅字眼呢，都係好 general、好概括，即係你憤怒啊、開心唔開心，但係其實你 deep down 你可以再拆解落去啊嘛。你憤怒，跟住可能係因為妒忌而憤怒，而你點解妒忌，其實係有好多就係你頭先咁講，有更加多近細嘅原因，係同一個同我程度好相近嘅人去作出比較。而令到你有呢個負面嘅感覺，或者可能嗰個情緒可能係失落多過你佢真係妒忌咯。即係可能真係你都好想做到咯，即係純粹係唔理你係表達唔到個情緒，就覺得係憤怒，或者係開始俾啲藉口自己，即係可能佢好彩過我啫，或者佢本身佢先天個條件好過我啫，即係去蓋過或者去掩飾點解自己做唔到咯。咁可唔可以翻去一個位，就係講其實每一種呢啲情緒，你都係需要有一種自我嘅覺察同埋對話咯。係啊，或者你點樣可以將轉換呢一個傷痛，再去變成你一個成功嘅一個動力咯。即係我哋唔應該淨係停留咗喺個情緒本身，即係你痛就痛咗噶啦。咁但係你有冇嘢去 learn 到呢？或者人哋嘅成功俾到啲咩你，令到你都成功？因為其實你都想成功噶嘛，係咪先？即係純粹你呢個短暫嘅傷痛啫，你未成功到啫。咁但係如果你將佢已經係概括咗係妒忌，或者加好多藉口外來嘅因素去概括件事，咁你其實你個 lesson 就呢度完咗咯，就已經解釋晒啦。即係點解人哋成功你失敗？咁但係如果你再 deep down 落去，其實可能有啲嘢係翻喺度啦。不過呢個呢，就好似再可以延伸去討論點解 Threads 呢咁多一啲好 extreme 好負面嘅留言咯，就係大家嗰個位就係停留咗係要俾個好簡單嘅 medium 一個途徑俾你去抒發你自己嘅情緒本身，而嗰件事就係抒發咗就係抒發咗咯，而你就冇再 further 去。即係去自己去 reflect 點解我會有呢個情緒，點解我會唔中意呢個人，點解我會覺得呢個人咁唔好要去批評佢咯。咁所以就變咗佢係一個俾到即係 Threads 就係俾咗一個途徑，大部分人就係發放佢呢啲嘅自己都唔係好清楚嘅 emotion 咯。係啊，同埋其實頭先我哋講嘅呢個對話啦，呢段對話其實都會唔會都某程度解釋咗點解話點解香港人或者人啦，或者咁中意去批評或者去唔見得人成功咯？因為我估啦，即係呢啲即係留言得嘅人呢，我唔知佢哋嘅生活係咪都唔如意，或者佢唔滿意自己而家嘅生活咯。即係我相信一個擁有一個幸福或者快樂嘅人生呢，係唔應該咁多負面嘅諗法，或者去咁經常去批評人哋，因為始終呢啲嘅説話其實都係一個 kind of 係一個負能量嚟噶嘛。即係我咁諗啫。即係如果佢本身佢嘅人生係快樂嘅，或者我自己已經係 achieve 咗達成咗啲嘢嘅，唔應該有呢啲憤怒咯。係嘅，同埋你都唔會花時間喺個網路上去作出咁多呢啲嘅。即係留言咯，我覺得係啊。咁但係既然如果係咁嘅話，我哋就知道咁即係你嘅人生暫時嚟講係有啲問題啦。咁點解唔 focus 翻去處理你嘅人生先呢？咁你即係我哋就去貶低其他人呢？咁你自己會唔會有呢啲嘅即係妒忌，即係呢啲一類嘅負面情緒？不過我知你絕對係唔會喺 Threads 度留言啦。我係啊，唔會喺一啲 social media 留言嘅人嚟。但係咁你對於負面情緒，即係妒忌嗰種感覺咧，會唔會都有咧？唔係，所以呢樣嘢都令到我係釋懷咗好多嘅。因為有時點解咧，即係好似見到人成功啊，或者其他人去俾人讚啊，或者你冇啊，我個情緒係有啲反應嘅，但係我唔係啲奇怪或者表現得唔自然咯。即係呢個係我自己覺察到嘅，但係我覺得又唔可以話係一個妒忌嘅一個嘅情緒咯。
但睇完呢篇嘢，我就覺得好似係即係純粹係覺得係唔開心或者失落咯，純粹係覺得自己未成功嘅嗰種情緒多過係真係妒忌咯。哦，OK，係啊，跟住我又即係變咗好似好擔心俾人睇穿呢個情緒係妒忌，但其實我覺得我自己好 honest 嚟講係唔係咯，但係就所以我成日都覺得好多一啲即係叫形容詞啊，或者一啲好 negative 嘅一啲字眼呢，我都係唔同意嘅。即係例如你可能妒忌啊，或者話一個人好懶惰啊，呢啲其實好 general， 亦都好，或者你可能好粗心大意，或者係好即係總之好多好 negative 嘅字眼呢，我覺得都係冇必要存在，或者係好唔中肯嘅。呢個可能係語言本身即係一個好 fundamental 嘅問題咯，因為你語言就係你字就係得咁多，即係已經 invented 咗嘅字就係得咁多，本身就係有佢嘅局限性咯。你去理解呢個字，同其他人去理解呢個字，一定係會有啲嘅差異咯。我覺得，所以好多時係要透過再多嘅討論，先可以 find out 到一個所謂嘅真相咯。我覺得就好似我依家同你傾偈咁樣，我都即係我對妒忌呢個字，可能我本身好 simply 嘅了解就係一個人睇唔過眼另一個人嘅成功，或者好係啦，我本身就係 simply 咁樣理解，即係我冇再去深入咁去諗佢 deep down 嘅 meaning。但係同你講完之後就發現原來可能佢妒忌其實都可以分好多種，或者好多種唔同嘅情緒，同埋有好多種唔同嘅原因咯。所以反而我覺得呢個係話到，即係你講完呢件事就係話到俾我聽，即係其實語言就係有佢嘅 limitation 咯。所以成日都會有好多嘅有機會就喺你日常生活中有好多誤會啊、不必要嘅爭執去產生。即係無論你幾 careful 去用字，你嘅言行幾小心，你都始終係有機會係會得罪到啲人，或者令到其他人有啲負面嘅情緒咯。我覺得係啊，或者可能講多個例子就近期就踢緊世界盃啊嘛，咁 C 朗都係一個經常俾人去討論嘅對象啦。當然佢而家出咗局啦，咁但係可能之前都會覺得佢可能年紀上啊，或者可能佢個心態上會唔會都係啲妒忌啊，或者可能或者可能覺得入球數又唔夠美斯啊，可能即係外界會咁樣去 comment 啊。咁但係我自己睇覺得佢都係一個好出色或者一個好頂尖嘅球星，或者去到而家呢個地位，有多即係我相信好多時佢個情緒都係只係覺得嬲緊自己個表現係唔好咯，即係多過係一個妒忌嘅情緒咯。相信係。但係又相反地，又有啲另一啲球迷，即係可能 C 朗嘅 fans 又話 C 朗嗰啲天未妒忌佢 ，C 朗咁已經咁勁啦，所以就特登查和唔傳波俾佢。但係其實我覺得呢啲嘢就係你外人係真係猜測唔到咁多咯。個事實係點，只有個運動員先知啦。即係話到俾我哋聽，只不過係佢輸波，即係我哋知道要接受，只不過係佢輸波好 factual。係啊，即係可能佢好着緊件事，亦都佢都好 care 自己個 performance， 但係就有時啲嘢就出到嚟唔如意，咁佢變到就外界形容為好妒忌，或者覺得好爭住嚟踢，咁其實係咪呢？即係可能佢純粹想做好每一分，或者係可能踢好每一球，咁係啦。不過佢又可能都有妒忌嘅，即係我哋唔知啦。咁所以我覺得其實我哋講咗咁多個事件啦，由 JFFT 跟住又講唔同嘅運動員，再講我哋自己喺妒忌嘅感受，我覺得反而係我嘅 take away 有少少奇怪咯。我覺得就係因為有網路嘅出現呢，令到大家同呢個世界唔同人之間嘅情緒出現咗連結咯，而呢種連結咧可以係話有少少危險嘅咯，即係因為你可以用你自己一個好唔客觀嘅方式去演繹任何嘢，而你係唔覺意影響到其他人咯，呢樣嘢係好危險咯。仲要 especially 我哋頭先都講，即係語言本身呢樣嘢就係有佢嘅 limitation， 然之後你仲要即係有好多冇 filter 過嘅語言就喺個拋出去個公海，你任何人都可以去發言嘅時候，就我覺得係會對
某啲人係可能會造成咗一啲 negative 嘅影響咯。係啊係啊，即係呢樣都係我嘅諗法咯，同埋都係變咗我有時都會提自己咯，即係可能所謂妒忌嘅字眼啊，係好多時可能都係嬲緊自己咯，我覺得。即係其實佢係即係見到人，即係純粹係自己未成功而去妒忌咁樣咯。即係我唔可以用呢個字眼，好直情我覺得。即係有時我都會好 care 呢啲字眼，或者可能小氣妒忌，好似好 negative 咁樣。咁我覺得咁可能都會諗有時會唔會自己係一個咁差嘅人呢？即係我覺得唔應該咁樣去諗咯。即係反而係真係一個 signal 話俾自己聽，你有啲不足，或者你係有啲嘢你未做到。咁所以你應該要去做或者要去改善咯，而唔係將嗰個情緒去宣泄，或者係將個責任去推返俾個外界，就覺得解決咗啦，嗰個人就係衰。即係可能透過呢啲情況即係貶低嗰個人，就令到自己嗰個心裏邊好過啲。咁我相信呢個都係其中一個出口嚟嘅。咁但係係咪真係個最正確嘅做法呢？呢個我係覺得要大家都要思考一下咯。係咯。係咯，所以我自己嘅 take away 都係即係花多啲時間喺自己嘅身上，即係觀察多啲自己嘅情緒 rather than 真係去諗點樣去取悅其他人啊，或者你聽到呢個人對你嘅 comment 就哇你呢個人咁小氣，你就好耿耿於懷，你反而即係或者我反而可能就應該要諗下點，即係佢點即係先諗下點解話你小氣，小氣先係點解係咪真係自己小氣呢？小氣嘅原因係咩呢 rather than 去嬲呢個人話我小氣呢個字啊，或者原來嗰樣嘢係好我小氣嗰件事係好觸及到我嗰個價值觀嘅，或者我係接受唔到嘅嘢，你就會發現原來你嘅底線原來就係喺嗰度咯。咁你就 trigger 到你出現小氣嘅原因咯。係咯，咁我相信係咯，希望呢一集嘅 podcast 大家都可以反思啦。咁其實我哋成個 channel 嗰個宗旨都係其實都係了解自己，同埋真係 keep 住反思。好多時都係個結尾都係真係。係啊，其實我覺得就係你俾自己嘅，即係你接收太多外界嘅聲音，但係你聽自己嘅聲音太少咯。即係好似你頭先問我有冇試過妒忌，我都好似唔係好答得出，即係冇觀察到自己幾時係有啲咩嘅情緒咯。可能我即係可能由今日開始都應該要聽多啲自己嘅聲音，即係去了解多啲自己呢個人，你先可以活出一個 better version of yourself 咯。係啊，同埋其實人好多時都好容易會即係呃埋自己嘅，呃埋自己係啊，即係你呢啲你好似好有感觸咁樣呢個。即係其實頭先講嗰啲例子已經係啦，即係其實你係咪真係妒忌，或者係咪真係小氣咧？其實未必咯，即係可能真係有啲咁更加深層次嘅嘢，你係要去翻out咯，係啊，或者為懶嘅，咁其實點解你會真係懶咧？你個本質係乜嘢咧？咁係啊，即係好多時都係有個原因咯，或者係不過懶呢樣嘢都可以，即係都可以之後係咯，可以下一集去傾一傾咯，即係唔好咁易俾啲嘢去概括或者標籤咗你先，係即唔好咁容易俾人哋嘅字眼去定義你自己咯，應該咁講。係啊，因為其實我覺得全部嘢都係兩面咁睇咯，即係你妒忌其實你 care 件事，或者即係其實等於都係你係好勝咯，其實係喎，好勝都係 negative 㗎啦，即係或者你想贏有真勝心，或者你係一個 fighter 咁咧，其實呢樣嘢都係。係，其實好㗎嘛，其實呢啲嘢你嗰個界線就係好模糊咯。你究竟係妒忌定係想贏？即係有呢個定係有真誠心嘅界線係非常之模糊咯。即係究竟你係喺邊，你自己先知咯。係啊，即係我覺得所有嘢都係有兩面咯，即係係咯。好啦，咁今日講到呢度啦，希望大家都有啲得着咯，可以刺激到你哋一齊諗下，即係 self-reflect 多啲，去了解觀察多啲自己嘅情緒，去了解多啲自己係個點嘅人。